大家好，又係我半邊大叔講 3D 打印啦。今日我哋介紹嘅新機就係 K1C 啊。之前我曾經講過話會介紹嘅。咁呢部機係我用咁多部機嚟講，我覺得最好用，即係最冇問題出現嘅，打印出嚟啲嘢咧又最靚嘅，同埋佢打印嘅線材咧係大部分市面上所有線材都可以打印到嘅，碳纖啊、ABS 啊、尼龍啊、TPU 啊，全部都打到嘅。係啊，而且打出嚟嘅嘢係唔差過托足嘅 P1S 嘅。佢呢部機應該係同 P1S 對冚嘅，我覺得佢出嚟即係出呢部機應該出咗成2年嘅啦。係啊，但係我聽翻嚟嘅回音就呢部嘢就幾好用嘅。我不斷地咁樣去，因為我有買機就係買K1C 為主嘅。因為呢部機我覺得好用，同埋好多人買。我通常買機咧係買官翻嚟，然後因為我有 friend 咧喺創想三維上面維修部度做嘅，咁我可以攞到啲機翻嚟咧係比外面啲機咧係平少少，同埋攞翻嚟啲機官翻機係即係啲客係唔係壞機退翻嚟再檢驗再買翻出去係冇問題，唔係壞機退翻嚟嘅係好嘅。係啲客唔中意，即係唔啱用，就咁退翻嚟試玩完，可能用咗幾個鐘頭，咁我 friend 就幫我揀呢啲機，就俾我落嚟賣咁咯。咁咧我都買咗成40幾部噶啦，我都差唔多買咗成半年到，係啦。我通常都會買翻嚟咧自己玩，然後一邊就將部機咧就賣出去俾啲客啦。咁都好多人買嘅，通常都係買二手機嘅。通常我買咗翻嚟自己玩咗幾日之後，第二日就有人上嚟搬走部機噶啦。因為我係搬翻買翻嚟玩咗幾日，或者可能玩咗幾個鐘就已經即刻有人嚟買。因為如果我全新咁樣新機冇經過我玩嘅話，直接買翻出去咧係可能貴少少嘅。係啊，我玩咗幾日就會平翻啲，咁樣去俾翻你哋，咁我就可以不斷地換新機，即係換其他牌子啊。我而家又諗住可以拍片換其他牌子去試，然後再同大家介紹啲機邊啲好啊，邊啲唔好啊。因為我啲機咧全部介紹咧唔係有佢哋去到即係好似人哋嗰啲有名嘅嗰啲拍片嗰啲 YouTuber 咁樣，有人有資助俾部機你去試，試完你幫佢推廣。我唔係嗰啲啊，我係自己俾錢，係不斷地俾錢。所以點解我要賣機先可以有錢買部新嘅第二部牌子嘅機，然後再介紹俾大家，預先幫大家踩坑。如果部機係有問題嘅，我係唔會介紹俾大家嘅。係啦，或者可以我如果有問題嘅機咧，我亦都會同大家講咩機有問題。係啊，我冇收廣告費，即係冇幫佢賣廣告收錢，全部都係我自己親自俾錢去買翻嚟。係啊，靠一買一賣，中間有差價咁我就賺咯。係啊，賺少少咁樣。如果二手機咧，我係玩咗幾日嘅啫。係啊，所以係冇問題，我先賣出嚟嘅。同埋同我買機嘅客咧，我都要去即場試咗機打得出啊，先好買。係啊，通常買呢機嘅二手機咧，通常都外國人多嘅。香港嗰啲咧就可能唔中意人哋用過，咁啊中意買新嘅官翻嘅。官翻機比全新機係平1/3到左右啦。咁而家 K1C 咧，如果全新官翻咁樣買翻嚟咧，其實官翻同新機其實差唔多係100%一模一樣嘅性能啊，各方面都唔會話差啲嘅。係啊，咁啊，但係賣緊2800蚊。咁如果經過我玩過之後，就2300至2400蚊左右。咁啊平咗幾百蚊。啲外國人就唔會好介意呢樣嘢嘅。咁你用過可能幾個鐘啫嘛，有記錄睇到噶嘛，工作時間幾多。咁啊見到玩咗幾個鐘或者幾日，最多我都係15日到。部機二手嗰部機我玩佢就會轉頭俾人搬走賣咗出去㗎。咁大家可以放心同我買呢啲官翻嘅3D 打印機。因為我朋友喺上面做，我幫佢銷售下咯，自己又可以揾下食咁樣咯。係啊，咁Anycubic 咧，我都有個朋友喺上面做嘅。我有2個朋友都係做3D 打印喺廠度做嘅。
咁亦都可以攞到 Anycubic 嘅官方機嚟到賣嘅，係啦。咁但係 Anycubic 咧，FD 打印就真係差少少嘅，冇 Creality 做得咁好嘅，同埋透足。所以就大家喺好啦，唔講咁多住，講翻 K1C 先，我哋嗱，大家睇下咯喎。其實你聽唔聽到佢啲聲，其實唔係好嘈嘅打印，其實佢好靜嘅，你閂埋門啊，冚埋個蓋咧，個聲音咧好細嘅啫。而且佢嘅好處啊，呢部機嘅結構就係風箱嘅 Core XY 結構嘅3D 打印機啦。你見佢個 Y 軸唔係由塊板前後移動，佢係由個頭可以360度咁樣移動去打印嘅，係啊。咁佢比龍門架結構啊同埋船臂結構啊打印得更加穩定啦。咁即係咁樣講，即係話即係層紋啊、真紋係比較少啲嘅打印出嚟。同埋佢比 P1S 托足打印出嚟嘅效果啊，係唔會差過托足嘅 P1S 嘅 Creality 呢個 K1C。嗱 K1 咧係第一代 K 系列係創想三維嘅旗艦機嚟嘅。咁佢第一部出就係 K1 我都玩過嘅。咁我都建議大家唔好買 K1 係好多問題，一出就俾人哋鬧到飛起，俾人鬧到飛起，係啦。跌咗嘢，唔好意思啊。我哋繼續。咁之後 K1 Mix 就係比較大部啲嘅，係啊，都係有啲問題出現嘅。K1 Mix 啲人話啲軟件啊係有問題嘅，咁啊 K1C 就冇咁嘅情況出現嘅。同埋咧 K1C 佢呢一個旗艦機系列咧，佢切片軟件咧可以用到 Cura 同埋 Orca 呢兩個切片軟件都可以兼容到一齊用嘅。我話嗱，而家試下打開道門俾大家聽下啲聲咯。我熄咗自己把風扇先。而家我試下打開道門，同埋大家睇下佢個打印速度同埋打印。而家我係教緊佢極速120%，即係每秒鐘600mm 嘅速度去到打印嘅。打印出嚟啲嘢其實係唔差嘅，快得嚟。而家極速得嚟咧，又唔會話即係亂晒龍變晒樣咁樣咯。而家我打緊係 PLA 嚟嘅，白色嘅 PLA。我呢個係唔係專業嘅解說啦，因為專業嗰啲咧可以解說到你嗰啲結構解釋得好 detail，我就冇佢哋咁叻咯，屬於初學者，係分享俾大家聽咯。係啊，即係好唔好用部機，因為我都用咗咁耐，我都係覺得佢係最好用嘅。咁佢打印嘅物件嘅大細係220×250，咁佢比創想三維我呢部嘅 High 咧係細啲嘅。打印出嚟嘅大細嘅物件大細 ，High 就係2260×260×300，係啦。咁你睇到啦，佢有鏡頭嘅，係啊，佢 K1C 有內置鏡頭嘅，K1咧就冇鏡頭嘅，K1要自己俾錢加鏡頭內，個鏡頭100幾蚊。同埋而家 K 系列出咗4色打印系統。但係就要另外買佢嗰啲改裝件，因為佢有啲絲桿啊、切刀啊、料，即係嗰啲竹屎嗰啲個兜啊啲咧，要另外買個套裝去裝上去先，然後再買個多色打印嗰個4色盒，去到加上去先可以做到嘅。咁所以佢個價錢咧，如果你要4色打印咧，就比較貴啲咯。我諗大約如果你要加嗰個配件加埋個4色盒咧，大約要成1600-1700蚊，再加埋部機咧成3,4千蚊已經。係啊，咁其實唔係好大。如果你要買咧，就係玩單色就得噶啦，唔需要買4色嘅。我認為係啊，4色係多餘。咁佢有個外殼保護啦，佢外殼係膠嚟嘅。咁佢個門咧係玻璃嚟嘅。
咁我哋大家睇下佢個熒幕 touch screen 係咁樣嘅，係啊，都好靈敏下嘅，佢個 touch screen 就唔同拓足 P1S 咯。P1S 係打印得好，但係佢個 touch screen 佢個 screen 咧個熒幕咧就唔係好似呢啲咁誒 touch screen 嚟嘅，佢嗰個係撳掣去到揀嘢嘅。就好難，就唔會喺面板，但係佢可以喺電話去操作。我呢個都可以 PS 都可以喺電話上面操作嘅。咁但係拓足就可能慳咗喺呢度啦，慳咗啲錢喺呢個位，但係打印上面就比較落多啲功夫落去，俾多啲錢去研究。咁就喺呢方面咧，佢係輸蝕啲嘅拓足。咁 PS 嘅優勝地方就係呢個位咧，同埋佢鏡頭啦，係啦，佢呢個位就係插呢個 USB 記憶卡嘅，你可以睇下佢打印速度其實真係好快，快得嚟之餘咧，仲要係打得唔差嘅。同埋切片軟件啊，我想同大家講拓足又好，PS 同埋KSC 啊又好啦，佢嘅切片軟件咧，佢係可以用手機直接切片嘅，即係唔使一定係電腦嘅。但係拓足就做唔到啦，拓足好似冇呢個功能。Reality 呢個就有啦，PS 有呢個功能，可以你冇電腦嘅話，直接喺個手機上面佢個Apps 度咧放上雲嗰度，你就直接可以抌個圖入去喺裏面切即係改啲參數啦、切片啦，直接可以喺 Apps 度，暫時好似得 Reality 可以做得到，拓足都做唔到呢一個功能，係啊，揭下蓋俾大家睇下咯。大家可以睇下裏面嘅結構，同埋我覺得佢個擠出頭咧好有型。除咗 high 之外咧，我又最中意佢呢一個擠出頭啊，即係擺喺屋企擺上台面去做裝飾都幾靚下嘅，即係唔會話好肉酸個設計。就千祈就真係唔好買呢個四色系統，係啊，四色系統係冇乜用嘅。咁我寧願你另外買一部有埋四色系統，即係買部 high 有埋四色系統，咁仲好。佢呢部係用緊 high 嗰個 CFS 係嗰個四色系統一樣嘅，都係用同一個嘅，係啦。咁樣呢個就係電腦上面嘅切片軟件之一啦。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下，係咯，佢而家個錄影係同步嘅，就唔似拖足咁慢幾拍嘅。嗱，咁佢呢一個係佢哋廠嘅 Reality Print 嗰個軟件嚟嘅，就唔係另外用 Octa 或者用Pure 嘅切片軟件咯。啊，呢個位咧就係教佢個燈啦，係啦，熄咗燈，但係熄咗燈咧見佢黑，但係佢都會即係佢個鏡頭係有夜光功能嘅，即係你黑掹掹咧佢都可以錄影到出嚟嘅。咁呢個風扇啦，呢個就係速度啦，有一二三四個速度你揀嘅，係啦，佢每秒去600mm。咁呢個係其他，呢個係打印件嘅風扇。咁就切片軟件教嗰啲嘢，喺晒呢度教嘅嘢。我而家打印緊一個筆座，係啊，呢度所有嘅功能啊，譬如將佢太大件啊，切開一半，呢個都有嘅，有佢嘅功能嘅切或者開窿啊，都有呢啲功能，較大較細，將件嘢倒轉啊，佢有自動擺放咯，自動幫你排列喺個板度嘅。
係啦，咁其實幾好用嘅，我覺得簡單易用，新手我覺得係啱用嘅呢部嘢。好，我哋繼續講翻呢個。咁有時啲雙型機咧，你要清理下下面嗰啲垃圾，點解越積越多咧？咁啊有機會個台壓落嚟嘅時候咧，令到佢受損啊，咁啊定期要清下呢啲位咯。係咁冚翻埋個蓋啦，咁就有啲人會另外有啲因為佢條鐵鏈啊喺度，條鐵鏈咧有時行嘅時候咧會撞到呢個嘢，呢個架呢個膠面啊，即係撞花。啲人會另外喺個喺啲切片軟件裏面啲群組上面咧揾啲圖咧係可以將呢個嘢加高，咁就唔會撞到條鏈啦。係啊，咁可以自己打印出嚟嘅。咁佢後面嗰個俾大家睇下後面。後面佢黃色呢一個就係斷料檢測器，即係你譬如打印到冇晒啲料用晒啦，去到嗰個位咧，佢藍燈就會自動熄咗佢嘅，就會自動停止打印嘅，直到你加料上去為止。佢有斷料續打，即係就算突然間停電都可以開機嘅時候繼續打翻之前你打緊嘅地方，就唔會話打唔翻要重新打過，嘥晒啲料啊。係啦，咁我就通常會駁埋呢個控乾機嚟用咯。咁啊，其實幾好用嘅。係啦，今日就係介紹 K1C 呢部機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買 K1C，就不妨揾我，我專賣 K1C 嘅搬翻機嘅。呢啲聖鬥士星矢全部都係用 K1C 打出嚟嘅，上面啲恐龍翼都係 K1C。其實大家不妨可以買我搬翻，我用過幾日嘅，咁啊賣翻出嚟咧係會平啲嘅。咁我有埋箱喺度嘅，係啊，原裝箱啊，裏面啲螺絲啊，嗰啲六角匙啊，全部喺晒度，咁啊跟翻晒嘅，就冇喐過，冇開過嘅。咁啊啲配件全部喺翻度嘅，咁啊平多500-600蚊嘅。如果我玩過幾日嘅搬翻新機，咁你放心嘅，可以你就算即場買咧，都會即場喺你面前試打印到你先好買嘅。係啊，咁啊放心啦，大家。好，咁今日係咁多講 K1C，咁啊講緊之後我會如果訂閱開頭夠100啊，我會送呢部Bruiser 嘅 Mini 俾大家嘅。睇下到時夠100訂閱嘅話咧，就抽獎送俾一個我哋嘅觀眾，係啦。咁之後我都會間唔中會送下啲線材啊，或者喺我呢度送啲3D 打印嘅模型手板俾大家自己揀。係，到時最緊要大家多多支持我拍片，因為細佬想試下學下拍片。係啊，咁啊順手可以買下3D 打印機揾食。呢就係我一路打緊嘅工嘅手板咯，全部都係 K1C 打出嚟嘅，啲面上全部都係我自己畫嘅，雖然唔靚。呢隻雅典娜係我最近打印出嚟嘅，都係 K1C 打出嚟嘅。佢隻眼又唔係畫出嚟嘅，就係用水紙貼出嚟嘅。咁嚟緊，如果我繼續一路買機咧，我會買其他牌子去介紹俾大家啦。嚟緊我可能會買光固法打印機去介紹啦，因為我之前都玩過嘅，咁但係之後係頂唔順佢陣味，我先冇繼續玩落去。咁之後我如果拍片會繼續
紹俾大家。呢啲有啲係用光固法打印出嚟嘅，係啊，但係個像素好低。之後嘅介紹係光固化啦，唔同牌子嘅光固化啦，或者最新出嘅3D 打印機啦。但係如果 H2D 就真係要遲啲先得啦，因為佢太貴啦，實在我又唔係有資助，所以咧全部都係我自己俾錢出嚟嘅。係啊，大家同我買機就放心得嘅，係啦，冇問題嘅，啲機會即場喺你面前試過先，你先好買。如果即場試有問題嘅就唔好買啦，係，我亦都唔會強迫你哋買，因為有問題啊嘛，部機係咪？咁當面驗收清楚啦，部機冇問題啦，先買啦。同埋Reality 咧好多外國人買嘅，反而本地佔咗6-4啦，60%係外國人。佢哋好少買拓足，通常都係買創想三維，因為可能嗰個性價比比較高，個價錢係平啲之餘，打印出嚟啲嘢唔差，所以就比較多外國人中意用創想三維多過拓足。咁啊，香港嘅就比較可能信牌子多，出面啲人個個都話拓足好，拓足好。因為我都用過拓足，但係我又唔覺佢話特別好得好緊要，所以咧我都冇話特別去追求一定要用拓足，因為拓足第一佢嘅價錢唔係平貴嘅，佢嘅價錢係比起其他嘅打印機，同埋我覺得佢係有啲割韭菜嘅嫌疑。係啊，等你買晒新出嘅，等你買晒先突然之間減價，我覺得佢啲銷售策略揾笨。呢啲模型我遲啲會夠訂閱啊，間唔中會送俾大家抽獎，或者係啦抽個觀眾出嚟就送俾大家咯。係啊，咁今日就去到咁多先，多謝大家繼續多多支持我拍片，請你哋希望俾 like、subscribe，係啊，咁多多支持，拜拜。